我哋咧嗱，好多小朋友咧就拎咗啲畫過啲油畫翻嚟咧，咁我哋呢個禮物咧都係喺就 Education Small 教育社佢哋送出嚟嘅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中秋節快樂，祝你哋人月兩團圓啊！今日第一隻歌同大家唱嘅係英文歌，叫做《The Way It Used to Be》。多謝。